就靠自己啦。我幫你唔到啊，就靠自己啦。係啊，我幫你唔到啊，真係幫你唔到啊，得3個㗎咋。我哋前鏡俾大家望下，嚟後鏡俾大家望一望。唔喐，嚟啦！3、2、1。羅賓無限接近正冰，飄蘭花翠18K 雙嵌嘅金扣頭，你睇下子琪屋企啲金扣夠唔夠厚？好厚。不過有關鍵字我睇下。你厚到不得了喎，幾錢啊 TK 38，自己打。TK 38， TK 38。你諗啦，唔餅㗎。喂，呢個我啱啱練嗰隻啊，唔餅㗎。你自己睇下我隻手。呢個扣硬到不得了，你睇下。我就唔講我扣幾錢啦，你哋自己諗下。嗱，我再練多次俾你睇。呢個扣頭啊，你冇千幾2000就唔好落樓啦，硬到咁啊！隻手啊都準備攣損啦，隻手準備攣損啦，得未得啊 ？TK 38， TK 38加1，直接加1。如果我哋開埋個價，仲嚇死佢。得3個。如果你而家開埋個價，嚇死佢喎，子琪。8000係咪流？10000係咪流？6888係咪搶到發晒癲？你自己開，你自己開，你個愛你價，你自己開。0.00秒，3988，飄蘭花翠嘅無事牌，平安無事，無事牌同平安扣一樣咁貴，因為無事牌佢需要嘅料係要好完美㗎，先開到啊！冇任何嘅雕刻，冇任何雕工啊，平坦㗎。TK 38，3988，做得無事牌啊、平安扣啊、葫蘆啊、豆啊、瓜，全部都係貴㗎，唔會平，全部都係靚嘅，因為全部冇雕工啊，佢冇得遮瑕㗎，佢嗰件件冇咁靚咧，係做唔到㗎。打個燈先。哇！恭喜晒我哋嘅 Mianna， 哇！你呢排真係好識貨喎，買到好多靚嘢喎 Mianna， 真係識貨，你真係超級識貨啊！唔識貨唔識買呢粒嘢㗎，係啊，冇可能3000幾買得到呢個冬瓜片啊！真係，嚟啦，呢個真係冇可能。蘭花菜好嚟，完啦，仲想唔想要勁嘅？想唔想玩個勁嘅？想啊！想唔想玩個啲又帶種又帶色嘅，黑埋隻眼嗰種？黑埋隻眼嗰種？係咪隻眼就搶爆佢嗰啲係咪？黑埋隻眼就搶爆佢嗰種。你哋買夠咗未啊？其實肯定未夠。哦，真係揼咗條落去。嚟啦！手串嚟啦！多寶手串有種有色，羅冰、正冰都有。果綠、果綠。黃紫嘅、黃嘅、白嘅、天空藍嘅，仲有幻彩嘅都有，齊晒4條嚟，俾佢望下先，睇下幾多 mm 先。嗱，我睇下尺寸啊，卡下先，卡6.8 mm， 你當6.5啊？就當個6啊，係啦，你當6 mm。嚟咯喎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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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帶住呢條可以結婚。噔噔噔噔噔，阿小魔手就結婚，你一噔噔噔係衰咗佢啦。哇！想唔想要多寶嘅手串？正冰、羅冰、綠色、紫色、黃色，佢都有。果綠齊晒。Cherry 你好延遲啊！你退出重新入一下，拉下嗰個進度條，快啲！靚唔靚？多啲朋友仔打靚咧，阿子琪仲開個靚價。唔靚啊！佢今日情緒價值好緊要。佢今日個情緒價值好緊要。人靚啊！優姐靚唔靚？唔靚。優姐係咪好女神啊？唔係啊。優姐係咪我哋？我冇靚翡翠。優姐係咪我哋台最靚嘅女神啊？唔係，你咪單晒眼咁樣。嗱，喂，唔好激動啊！千祈唔好激動啊！幾錢啊？唔准叫啊！幾錢啊？唔准叫啊！阿小幫手好緊張。唔准叫啊！千祈唔好叫啊！有預算嘅同我買3條，買4條；冇預算嘅就1條都唔好買。如果你覺得呢一條翡翠
Candy， 你同我合埋。子琪，我知點解人哋成日問我哋張證書係咪有問題？做咩啊？因為呢屆有問題。冇啊，呢個有證書啊，呢個肯定係1000以上嘅，呢個有證書。1000以上就有證書，俾埋證書定？但係你呢一條一定唔會係呢個價錢。話埋俾你知。如果你呢個價錢，人哋咪覺得有問題咯。黑埋隻眼打，如果唔係黑埋隻眼就唔好打。得4條，得4條，5000以內。TK 413 5000以內，1萬蚊嘅貨，你係對標句，有冇咁紙？有冇咁冰？有冇咁膠 ？TK 413 TK 413 5000以內，4000以內。哇！3000以內，我睇唔到幾錢啊！落波價2000以內。哇！你有咩1988？1988，人哋點會唔會懷疑我哋張證書啊？子琪，天然我知點解啦。正冰多寶，然之後紫嘅同埋綠嘅同埋黃嘅係羅冰。我話俾大家知，但凡呢串多寶手鏈，你喺任何嘅時候，你呢個價買得到，都算子琪輸。因為多寶翡翠嘅豬仔唔係你有錢就有㗎，你1988有錢就買得到㗎。你唔使再講啊！正冰嘅豬仔，正冰嘅豬仔，正冰豬，仲要黃翡啊！你使鬼講咩？淨係黃翡都夠啦。講兩句啊！正冰豬，我就講話俾你哋知，擠一粒豬都要去到大幾百蚊啦，唔好話1000蚊啦，大幾百蚊我直接同你哋講成本價。然後料紫嘅綠嘅，你知唔知